Hello， 大家好，我係馬林 Mila。其實我都會成日整一個叫芝麻醬，咁呢個芝麻醬就係、可以搽麵包啦。如果你整西多士可以夾喺中間啦。呢一隻醬其實如果係翻我哋亞洲嘅超級市場咧係有得買嘅，咁但係以前因為買呢啲又好貴啦，咁同埋其實去到北美洲係冇呢啲嘢賣噶嘛，咁所以通常我都會一般自己整。咁唔好聽個名就覺得哇好複雜好難整，其實唔係，非常之簡單，只要2個材料咧就可以整完噶啦，就係芝麻同埋蜜糖，就係咁簡單。好，而家我哋整啦。好啦，第一個步驟咧就係炒黑芝麻啦。咁通常大家都會喺呢個地方咧就炒燶咗啲芝麻，咁你成兜醬就浸攞嚟㗎啦。咁通常我有個少少嘅方法咧，都係啲前輩教我嘅，就係揼翻啲白芝麻落去。咁你有白色嘅話咧，咁變相你炒嘅時候，佢啲白芝麻黃黃地嘅時候，咦，咁你就知道係 OK 啦。咁當然啦，再進階級啲，其實你可以靠你嘅觸感啦，同埋聞佢究竟佢係咪 OK 啦嗰啲黑芝麻。咁所以呢個反而係成個芝麻醬裡面大家比較需要注意一個地方嚟嘅。好啦，我而家就開咗中火，咁然後咧就開始倒啲芝麻落去。咁其實基本上炒芝麻咧，就係你炒到佢有少少香味咧，就已經 OK 嘅啦。咁我好建議喺呢個步驟咧，大家係攞隻碟咧去裝自己炒完嘅黑芝麻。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係要等佢攤凍少少，放涼少少咧，我哋先擺落個攪拌機嘅咧嗰度打碎佢嘅。如果用一隻碟嘅話，咁大家就可以將佢攤平啦，咁佢就易啲散熱嘅。嚟緊呢個步驟咧，就係將啲芝麻倒落去呢個攪拌機嗰度啦。好啦。呢個步驟先將啲芝麻咧打到變芝麻粉，咁其實芝麻咧就有油份嘅，咁所以佢所謂嘅粉狀其實佢都會黏埋一齊嘅。哇，好厲害啊！呢個攪拌機好快，因為呢個攪拌機其實係新嘅，我第一次用。我之前個攪拌機咧，唔知係咪整嘢食整得太多啦，佢壞咗啊，咁我就買咗個新嘅。見唔見到？搞掂咗啦！嗱，而家咧其實佢都有啲粉狀噶啦，咁不過咧仲有啲係大粒嘅芝麻，咁所以我會再將佢攪拌多一啲。芝麻好易黐晒落個邊嗰度㗎，咁所以咧我哋要攞個刮咧，將佢邊嗰啲咧都推埋落嚟。好啦，嚟到呢個步驟咧，就好視乎你哋個人個口感係中意點嘅。咁我自己就中意食呢啲醬嘅時候咧，都有啲芝麻嘅咬口啦，即係少少一粒粒咁樣樣啦。咁我覺得會好味啲嘅。咁所以我而家整嘅時候咧，我就唔完全將佢全部打晒粉狀咁啦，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咁佢入面都有少少嘅粒塊喺度啦，咁我覺得就已經 OK 噶啦。咁跟住下一步咧就係落蜜糖落去噶啦。咁我而家嘅蜜糖分量咧，其實就預咗係3湯匙嘅。咁因為我自己唔係話太中意太甜啦咁早。咁如果你自己落嘅時候，你落4湯匙、5湯匙都 OK 嘅。咁我極度建議大家係用蜜糖啦，因為始終我哋黑芝麻都係一啲健康嘢嚟噶嘛。咁你中意用糖漿都得，咁但係你個分量就要加少啲啦。蜜糖啦，芝麻醬啦，咁呢個時候其實大致上面就已經完成㗎啦。咁我就建議大家可以將你哋嘅芝麻醬就放落一個密封嘅盒嗰度，咁放落雪櫃嗰邊保存啦。咁一般因為其實我哋而家講緊我哋嗰啲芝麻或者係蜜糖都係冇防腐劑㗎嘛，咁所以我一般建議其實大家喺一個禮拜裏面食晒佢咧就最好啦，即係你唔好放個幾月啦，咁我唔建議嘅。咁同埋你都可以因翻自己即係屋企嘅人數，然後再即係決定個份量要加幾多減幾多啦。好啦，咁啊呢個時候我哋要過去嗰邊去試食一下呢一個芝麻醬啊。其實整呢個味咧，有啲似
芝麻花生糖嗰隻味。好啦，我將嗰個西多士咧切咗一半，方便你哋睇。呢個係迷你版嘅少少西多士。好味啊！平時咧整西多我哋咪會加糖漿嘅，咁但係因為啱啱整呢個芝麻醬咧，已經落咗蜜糖落去啦嘛，所以唔使再加糖漿。做個質感咧，就係因為麵包染咗蛋漿，喺面上煎完之後，佢都有少少滑滑地嘅感覺啦。再加上啲芝麻粒粒咁咧，好味喎！如果唔中意整西多士，普通茶麵包都好好味。但我食完應該全部牙都係黑色㗎。